好啦，咁呢辑系讲咩嘅呢？咁样，咁我想开始讲一啲咧比较上系时事性嘅嘢。咁但系我又唔会话好详尽去讲一啲正反论点嘅，纯粹就系话喺你考试嘅时候咧，呢啲嘅事情咧可以攞嚟做例子去证明某个论点嘅，所以就比较系时事性啲啦吓。OK。咁你見到個題目就係敘利亞啦，啲字比較樣衰啲，大家都慣嘅啦。敘利亞咁啊，成日聽呢排咩問題啊？好多難民啊，係嘛？OK。咁呢個例子係想講啲咩呢？咩都唔好講住，睇睇啲嘢先。咁咧，如果你話上 Google 打敘利亞三個字，你出到啲咩圖片呢？咁樣出到呢圖，咁你都知道關於咩啦？嗬？就係關於好多戰爭啦、內戰啦、難民啦，係嘛？好多小朋友係因為戰亂咧，係死亡啦，冇咗爸爸媽媽啦。咁而最大禍嘅係咩咧？係每日都發生緊嘅，每日都轟炸緊嘅。即係你聽嗰啲名就阿勒頗啊，前排有個小朋友救護車救出嚟，佢冇反應，成面灰有血喺個頭度，佢摸一摸。自己有血冇喊到抹一抹張凳嗱，呢啲片我諗你都睇過，而有張經典嘅相呢，就我諗過俾唔俾大家再睇一次，但係要知道個嚴重性係有需要去 remind 下大家。咁就係有個小朋友喺走難嘅時候由敘利亞就透過地中海走去歐洲，就伏屍喺個海灘度浸死咗咁樣。咁你見到就好多人呢，係好多敘利亞人呢，因為要逃難呢，做咗難民去咗歐洲。咁啲小朋友係因為隻船太渣啦，就浸死咗啦咁樣。咁所以你見到呢，根本就係一個人道危機嚟嘅。咁你可能會問啦，哇，點解仲要炸呢？明知有咁多小朋友喺阿勒頗、敘利亞呢啲城市，點解仲要炸呢？咁樣，因為嗰啲係政府軍。要去炸翻呢一啲嘅反抗軍嘅基地，而佢哋係唔會問呢一個人道後果嘅，所以你見到敘利亞現有政府嗰個嘅就冇人道嘅，完全係一個。同埋你可以諗就係話點解佢咁有恃無恐去做呢？就因為佢背後有個大佬，就係俄羅斯，就係俄羅斯。所以我想講嘅一個考試用得到嘅論點就係咩呢？就係話。如果題目係關於一啲國際組織，有冇助去推動世界和平啊、全球發展啊咁樣呢？咁有一個好大嘅反駁嘅例子就係敘利亞，就係因為我哋例如聯合國咁啊，聯合國明明有叫做安全理事會嘅物體，完全係可以派和平部隊去進入敘利亞保護難民嘅，保護呢班人民嘅。免受呢啲咁樣嘅政府軍同埋呢個嘅空襲嘅傷害，點解咁都做唔到嘢呢？咁樣，咁就係要講翻就係安全理事會，唔好睇個名好安全，原來唔係，原來入邊有五個國家揸旗，就係二次大戰後嘅戰勝國，好易背嘅啫，中英美法俄，中英美法俄係冇德國嘅，德國因為二次大戰你知咩事啦，係咪？希特拉嘛，中英美法俄好多嘢都傾唔掂。原來中英美法俄喺你安全理事會有否決權嘅，只要一個國家 say no，你嗰個議案很有意義，全世界都覺得要做都好咧，你都做唔到嘅。咁好明顯，敘利亞事件裏邊邊個話 no 唔應該保護和平啊，唔應該派地面部隊去保護人難民呢？得兩個嘅啫，中國同埋俄羅斯，而俄羅斯係最離譜嘅。因為俄羅斯直情係俾埋戰機、俾埋炸彈，敘利亞政府去炸佢哋自己嘅人民。咁俄羅斯點解要咁做啊？因為敘利亞政府係撐俄羅斯嘅，係俄羅斯條僆嚟嘅，所以佢為咗保持翻，你睇翻地圖就知道噶啦。佢為咗保持翻嗱，敘利亞就喺呢度，敘利亞就喺呢度。褪翻少少位先，嗱咁敘利亞就喺中間呢度，
咁俄罗斯就喺呢度，喺哈萨克嘅上边。OK， 咁俄罗斯为咗保持翻佢中东，喺中东佢嘅势力。OK， 希望可以喺呢度咧，系巩固翻佢势力，控制埋呢个伊拉克，同埋对土耳其有啲嘅影响。OK， 所以佢希望叙利亚嘅政府，佢嘅傀儡政府咧继续存在。所以点会俾你反抗军咧系搞掂我条僆咧？系咪？所以佢咧就继续供应武器俾佢。OK， 咁叙利亚难民点算啊？佢沿海噶嘛，咁啊搭船就去欧洲啦，去希腊啊，去意大利罗马上岸啦、啊，情况就系咁样。所以经过呢个地中海嘅时候咧，好多系遇难嘅，或者透过土耳其陆路啦，就去啦。呢、这、一個嘅德國啊、法國咁嘅地方，所以咧個情況就係咁樣。所以你考試嘅時候咧，絕對可以做呢個做例子，就係原來國際組織冇乜大用處嘅啫。嗰個嘅安全理事會原來係幫唔到一啲嘅世界嘅人民嘅，特別係當個事情係牽涉一啲國家嘅利益，例如敍利亞就牽涉俄羅斯嘅利益啦。咁你可能會問啊，中國點解會？是不同意的呢，因为中国成日都是最怕一样东西，就是怕外国搞他国内一些人权事情。所以中国成日讲一句说话的，国内事务，这个是国内事务，国外人你不要理。所以他用这个宗旨，就是说人家国内事务呢我都不会说插手的、啊、除非我条僆金仔乱射核弹我搞他，我就同意是制裁下他。咁敍利亞咁遠唔關我事，就唔好得罪我個 friend 俄羅斯啦，因為俄羅斯係中國個盟友嚟噶嘛，係最大嘅盟友嚟噶嘛，係經濟嘅重大嘅夥伴嚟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可能會問啊小朋友，我啲學生成日問我，阿 Sir 咁有咩計啊？咁樣可唔可以制裁下佢咧？咁樣可唔可以經濟制裁下佢咧？咁樣咁但係唔 work 嘅，點解唔 work 咧？因为俄罗斯最赚钱的是什么呢？就是那个的天然气。天然气呢前排呢又看回地图啦，怀念都是啦，讲深一点啦。去回俄罗斯地图先，我哋一起。嗱，咁你见到俄罗斯呢边。佢原來咧靠最食糊嘅係咩咧？經濟就係透過烏克蘭、透過白俄羅斯呢啲國家咧，就係運天然氣俾歐洲嘅，就食好多錢。咁但係因為之前啊，烏克蘭嗰件事有件咩事咧？就係話俄羅斯竟然傻仔到揾個導彈射冧咗烏克蘭個客機，入邊有好多外國人嘅，咁啊導致咧歐洲就制裁呢一個嘅俄羅斯。就令到俄羅斯咧就大怒，就供應天然氣就少咗。大家喺度互相制裁之下咧，就令到俄羅斯嗰個嘅貨幣大跌，就盧布跌咗10%、20%。OK， 咁所以咧，俄羅斯經濟不嬲都好差噶啦。咁俄羅斯條橋賣天然氣唔 work， 咁賣俾邊個啊？你都估到啦，係嘛？俄羅斯天然氣賣俾西方覺得唔係好對路，咁咪賣俾佢不問是非嘅盟友。不問是非的盟友是誰呢？咁你望翻呢個地圖，既然向一路向西，向西行唔掂啦，啲天然氣向西行唔掂啦，咁咪向邊度行啊？向下行咯 ，OK， 向南行咯 ，sell 俾中國咯。中國就同俄羅斯簽咗30年合約，就整個管道 sell 天然氣，所以俄羅斯就唔係太怕嘅經濟制裁。再加上一樣嘢，大家諗一諗，你試過香港買俄羅斯嘢未啊？香港是一个国际化的城市，买各地产品很方便，是不是没有税嘛？你有没有买过俄罗斯产品呢？我想了很久， 我想不到的其实。那即是代表什么呢？代表就是说原来俄罗斯是不是很怕什么经济制裁，因为它很单一化的产品，它都是靠能源起家的，靠能源 sell 的。那现在有个最大盟友中国买它能源呢就没事了。所以制裁不到它的老友。所以我们回到我们通识那边，就是说叙利亚事件反映什么呢？反映一，国际组织没用的，帮不到和平；二，就是制裁
經濟制裁都好，經濟全球化都好咧，對某啲國家，只要佢經濟全球化嘅程度好低咧，原來我哋都控制唔到佢嘅，佢都唔會參與我哋呢一個普世價值嘅。咁呢個俄羅斯係一個例子。咁所以咧就坦白講句，敍利亞事件咧就真係未必有出路。咁希望大家學生咧都多啲關注呢件事，甚至咧諗下方法，俾少少壓力，係嘛？中國政府啊，或者呢個俄羅斯政府咧，就係去起碼就係俾啲人道物資入到敍利亞先啦。因為而家連人道物資都入唔到去，其實好離譜嘅呢件事係。咁啊，希望各位繼續關注呢件事。咁啊，多謝各位。